豆煎牛扒食，其中一個半碟嘅咧，我諗住焗蒜頭，成個蒜頭焗。咁就咁食梗係難食啦，蒜頭啲味好濃噶嘛。但係焗咗之後咧，佢就變成咗另外，即係佢起咗啲變化，咁佢啲味其實正好多㗎。咁焗佢好簡單，首先大約1/4到我哋喺度切咗佢。咁我揾一個呢啲焗 cupcake， 即係焗呢個 muffin 嗰啲嘅兜就 very good 啦。咁跟住咧喺頂度灑少少鹽，唔使太多，淋少少橄欖油喺個頂，揾啲錫紙咁樣，咁要手一手包住佢啦，唔想焗到佢太乾。包好晒之後 preheat 焗爐去到200度，咁跟住就擺入焗爐焗半個鐘頭，非常簡單。焗爐就 preheat 到200度啦，咁將兜蒜頭就擺入去焗佢半個鐘。蒜頭喺200度焗咗半個鐘頭就可以攞佢出嚟，咁就搣走張錫紙，再擺翻入焗爐度，再焗多10分8分鐘，焗香佢，表面就已經非常之香噴噴啦。咁睇你個人啦，你中意可以焗再香啲，咁我覺得咁都差不多啦。咁就可以咧，將個蒜頭當係一個配菜，就跟我啲牛扒啦。焗蒜頭就咁樣就可以做一個好正嘅配菜啦。